哇！你哋估下，有邊一個人嚟咗我哋大戚食嘢？經過中國幾十年嘅發展之後，我想同呢個大明星講，中國人擁有個長特質，唔再係貧窮啦。我擁有中國人傳統嘅特質。咩特質啊？貧窮。你哋點樣踩我都得，不過踩我唔死嘅。如果可以大快人心嘅話，應該嗰度丁善本啦，係嘛？佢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，佢就話訂個位啊，羅生。跟住我淨話邊個羅生，點知嚟到先知道，原來係羅嘉良，搞笑到不得了。我媽買碗衫，話點解冇見你嘅？跟住要另外要豬片嘅真件事。嗱，呢啲就係我琴日嗰批牛翻得嚟嘅，唔知道佢係咪真係拆到我條片過嚟嘅咧？羅嘉良老師你好，吃過我們的餃子，你們是煎餃還是蒸餃？吃了，那牛肉你們感覺？很鮮。剛剛我問到羅嘉良老師，我哋嘅高明牛肉好唔好食？佢哋成個團隊都俾咗好多好評俾我哋，等我哋下次再期待佢過嚟。我相信咧。每一個70後、80後、90後嘅人都會睇過佢嘅電視劇，都會受佢嘅角色所影響，亦都代表我哋高明牛肉已經好出圈，好多地方嘅人都會慕名過嚟打卡，甚至今日連羅嘉良都嚟呢度打卡，我真係心情好激動、好澎湃。